佢會將佢想唔想同我結婚就畫咗個等於佢愛唔愛我。反而阿仔咧就覺得唔想供樓，佢唔係唔 ready 結婚呢樣嘢，佢係唔 ready 同你結婚嘅啫。男男女女加點情趣 ，Hello 大家好，先介紹李嘉敏教授 Kman。Hello Alison，Hello 你好，我係侯嘉明，亦都歡迎大家嚟收睇我哋節目之餘咧，請大家嚟 subscribe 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逢星期四我哋晚上準時首播見嘅，嚟到年尾最後一集啦。今年覺唔覺得呢個月份擺咗好多人情出去咧？真係有好多祝福要送俾各位新人啊！好多人結婚啊呢排。係啊，同埋因為咧，即係之前有疫情啊嘛，而家咧就真係 bling bling 啊咁樣。酒席多到不得了啦，紅色炸彈係不斷枕住，差唔多個禮拜都有咁滯啦。恭喜恭喜嚇！恭喜之餘咧，都可以講下呢一個結婚嘅 topic 喎。即係除咗係好事，就當然戥你開心啦。唔好起上嚟咧，結婚都真係一個關口嚟嘅。哇，好大嘅關口！即係其實我哋咧一路去睇咧，就有啲嘢咧，我哋叫做係呢個 interest， 係即係話咩咧？呢個嗜好嚇嗜好唔同咧冇問題嘅。即係譬如啊，你中意去睇波嚇，咁我唔中意嘅，咁你咪揾啲 friend 去睇咯，係咪？咁呢個嗜好唔同係唔緊要，但係有一啲咧係講緊 values 價值觀一唔同咧，其實咧即係冇得話算啦咁樣，因為始終咧佢會唔知幾時某年某日佢會浮翻出嚟嘅。譬如價值觀嘅就係一個想結婚，一個唔想結婚啦，咁都係一個幾大嘅煩惱嚟㗎。甚至一個 ready 一個未 ready 咧，可能大家都係終極目標想結婚嘅。又或者係唔係同你結婚咧？咁又係另外一個嘅爭拗位嚟嘅。係啊，冇錯。都想就住呢一個話題咧去講下，譬如話咧，有啲人會喺度諗價值觀嗰個分歧點樣可以去到做個比較咧？有好多咧，我發覺就係香港嘅，尤其是女性啊，佢會將佢想唔想同我結婚就畫咗個等於佢愛唔愛我，哇咁就弊啦。同埋咧就真係俾到男性咧好大壓力咯。係，其實嗰個分別係在於咩咧？我自己咁樣去睇嘅，即係我經常咧就係即係有一啲嘅比較後生啲嘅 couples 咧，咁啊揾我去傾嘅，或者佢哋個別分開地揾我去傾嘅咁就真係見到一個咁嘅情況啦，一個好想結婚，OK，一個就未係好想嘅咁然後好想結婚嗰個就喊晒咁，即係佢如果佢真係好中意我、好愛我，佢一定會想同我結婚㗎啦咁樣嚇。咁但係如果同另外一個講咧，佢其實又未 ready 喎。咁但係咧，我兩個去聽啦，其實我都聽到有種恐懼，有種 fear 喺度。咁嗱，嗰個恐懼咧，其實係可以係唔同嘅。想結婚嗰個可能，其實佢個恐懼係，即係驚尤其是係女性啦嚇，驚自己太大個年紀先結婚，好似有少少大咗啲喎，會唔會咁樣樣？係驚俾人笑。係啊，有時有啲係咁樣，有啲即係一啲外來嘅壓力啦。咁或者就係亦都會覺得佢哋真係覺得 clock is ticking，即係咩咧？會唔會即係年紀大生小朋友會變咗高齡產婦啊？咁或者有一啲真係覺得，趁而家咁樣樣，既然有一個 OK 啦咁樣，咁樣咧就真係唔好錯失良機啦咁樣樣。咁或者係好驚寂寞啦，或者又好驚即係話即係點解你仲係一個人啊？派利是嘅時候幾時到你啊？即係嗰啲壓力。所以各位除咗姨媽姑姐，所有親戚都係啦。嚟緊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再次大家庭聚會咧，真係可以避一避呢啲問題㗎。冇錯，因為令到後生嘅真係有啲尷尬。幾時到你呀？幾時飲你嗰餐啊？嗰啲問題可唔可以扭一扭？你開唔開心啊？近排點樣啊？問下啲現況，可能會嗰餐飯食得更加開心，更加喜慶係咪？或者一啲後輩會更加想同你傾偈。係啦，係啊。咁其實講到呢啲姨媽姑姐啊，或者啲親戚上面嘅關係咧，我諗都係一個情侶佢哋去到研究究竟係唔係結婚，或者係咪呢個時候結婚嘅另一個考慮嚟嘅。係啊，有啲人個 fear 嗰個恐懼咧就係我中意你，我愛你，但係我未 ready 去愛埋你全家。係啊，呢個其實都係好正常嘅一個考慮啫，我覺得。咁所以其實我聽翻另外一邊咧。未係想結婚嘅嗰一邊咧，佢都有種 fear， 嗰種 fear 咧又唔同嘅，即係可能佢其實係好怕有 commitment 啦，佢未 ready 住啦，咁同埋我自己又會覺得可能佢未必係驚 commitment，
佢可能其實佢唔想結婚，佢唔係唔 ready 結婚呢樣嘢，佢係唔 ready 同你結婚嘅啫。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即係喺呢個咁樣嘅一啲即係咁嘅位啊，價值觀唔同嘅位咧嘅時候，我諗最緊要嘅唔係將個焦點放喺即係你點解唔想同我結婚嗰樣嘢，或者我點都要即係同你結婚嘅啦嗰樣嘢，而係就大家要去了解究竟點解我咁想結婚咧？其實個原因係咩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自我嘅認識。咁好啦，或者唔想結婚嘅佢其實未必係因為你嘅，可能其實佢自己喺個原生家庭裏邊佢見唔到有一個即係好幸福嘅婚姻，佢想像唔到自己可以做到呢個角色。咁或者係佢真係覺得呢個我咁樣嘅呢個年齡係搏殺期，我唔想咁大嘅 commitment。譬如好似我有個朋友咁樣，佢同個女朋友咧就10幾年嘅，個女朋友一路咧就其實係冤住佢要結婚嘅，咁佢咧都唔肯。咁我就問佢係咩原因咧？咁樣咁佢就話：哇，佢脾氣好唔好嘅喎，即係咁又可以一齊都10幾年？係佢咁佢係中意佢嘅，咁但係結婚嘅即係如果結婚就等於你24、7就要對住佢嘅咯喎。咁佢話：哇，我一想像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佢已經唔想啦。咁後尾佢哋分咗手嘅，但係分咗手之後咧，呢個男士咧，佢其實認識咗另外一個女仔，4個月就結咗婚啦。哇！原來係咁。我都識個朋友咧，係佢咧就係反而係家庭壓力，就做壞事。咁啊話説咧，呢一對嘅情侶啦，都拍咗拖一段時間啦，咁都係適齡係結婚㗎啦，咁樣樣，甚至乎都適齡可以生小朋友㗎啦。咁女方咧就都好 ready 嘅，男方咧以為自己 ready。咁跟住阿奶奶咧就好 ready， 咁所以咧阿奶奶因為香港習慣嗰個做法就係結婚買樓生仔，咁奶奶就先去咗買樓嗰個過程，一去咧都未開始講話你要結婚求婚，就同佢講我俾個首期你去買樓，以為呢一條橋咧就可以助就你去求婚啦咁樣樣。哎呀，點知一去到呢個地步咧，反而阿仔咧就覺得唔想供樓嗰個壓力就造成咗呢個結婚嘅壓力，所以佢係結果係散咗嘅。哇，係咁樣啊！呢個真係阿奶奶好心做壞事喎。係啊，有時其實可能啲前輩咧有得即係順其自然，反而會好啲咯。係啊。咁同埋而家其實咧，喺呢個年代咧，係咪真係一定要係結婚咧？係咯，結婚係咪先至等於你成功人生咧？即係其實好多選擇或者好多唔同嘅方式去經營一個關係嘅。咁或者我即係俾一啲嘅數據大家去睇咧。其實而家問翻咧，即係呢個都市裏邊咧嘅男同埋女咧，只係有16% 嘅女性同埋17% 嘅男性咧，先覺得話結婚先係人生嘅圓滿。即係所以話其實換句話講，其實都有成80幾個%咧，都覺得我嘅人生嘅圓滿唔係一定要決定於結唔結婚嘅。係，都好多朋友係會選擇同居，咁就唔會考慮結婚嗬。或者係一個結婚嘅前奏咯，咁樣樣。彩排嚟嘅。係啊，彩排下先。咁我覺得嗱，如果係冇宗教或者係文化咧嗰個，即係撇除咗嗰個嘅考慮先啦，咁樣樣。咁其實咧都可以係一個 option 喎。嗱，講真，我哋買件衫都要去試身就啱啊，試下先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其實咧而家亦都有一個即係好近排咧嘅一個數據去睇翻咧，問嗰啲 subjects 啊，即係如果冇宗教或者文化嘅考慮，咁你同唔同意同居都係一個 option 啊，咁樣樣。咁其實咧係講緊90% 咧嘅受訪者咧都覺得同居咧都係有佢個好處嘅喎。係，最緊要係同居真係會有成功個案㗎嘛。同居咗就唔等於以前嗰一套嘅思想，你俾人食咗隻豬啊，唔使結婚咧咁樣蝕底啊。係啊，係啊，唔係嗰回事咯。唔係，其實你咁樣講咧，就係令我又諗起一個研究。咁原來咧就係而家咧嘅一啲都市嘅 couples， 即係喺唔同嘅城市裏邊啦嚇，去訪問啦嚇，嗰啲 couples 咧而家結咗婚嘅，其實咧當中咧有66% 咧都係先同居嘅，然後咧即係先去呢個考慮結婚。因為我覺得係好對我嚟講，我覺得係都係一個即係好 make sense 嘅 option 嚟嘅，因為係要有時咧有啲嘢。即係大家出嚟見幾個鐘係見唔到真相嘅，係咪啊？真係要同佢真係要
困埋相處，要睇翻佢，哇！佢點樣去處理大家嘅矛盾啦？佢其實係咪一個 EQ OK 正常嘅人啦？咁或者同大家雙方嘅家人相處啦，呢啲可能真係要即係埋身啲先可以去睇到咯。都係咁樣先至真正知道究竟你而家呢一位嘅對象係唔係所謂嘅 marriage material 係嘛？係啊，即係真係可以做到結婚對象咯。其實你講起marriage material 咧，有個即係 study 都幾得意嘅。其實係講我哋咧，即係大約咧，即係如果拍拖嚇，即係同一個人即係進入一個戀愛關係，其實大約幾耐我哋會知道對方係咪一個結婚對象咧？哦，咁個答案係咩咧？167日。咁精準嘅，係啊，好精準啊！即係其實大約5個零月咧，其實我哋心裏邊咧都已經知道呢個人究竟係咪即係一個 husband 或者係一個 wife material 嚇。咁當然啦，即係有啲人係明知唔係嘅，咁但係可能即係又好中意咯，或者佢自己都冇諗住結婚嘅，或者諗住咁拍住拖先啦。咁有啲人係咁樣樣，拍寂寞咯，嗬。係啊，或者拍寂寞咯。咁當然啦，即係大家即係千祈唔好一聽到167日咁就數啦。喂，嘅拍拖週年紀念日係幾時先？係啊，喂，168日你仲未同我求婚咁樣？唔係乜意思？即係其實係大家心裏邊知道對方係咪其實係一個即係結婚對象啫？唔係一定要167日以內就決定係咪結婚嘅。都好多人覺得咧，會當你認定咗呢一個係你嘅終身伴侶之後咧，都會有啲少少嘅改變嘅。有啲可能即係大家喺日常生活上面嘅小改變啦，習慣上面嘅小改變啦，又甚至乎你之前訪問嘅 Simon Sir 咁樣樣，變咗佢哋嗰個相處嘅角度就係唔再只係我自己想做乜，你會多咗一個人嘅考慮空間喺你每一樣生活上面嘅事件上面。呢啲都係一啲少少嘅察覺位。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再進一步咧？係啊，即係好簡單，真係對方頭暈身慶嘅時候，如果係男女拍拖嘅時候，你可能即係 WhatsApp 啊，或者打個電話問個候啊，咁可能已經做咗男朋友同埋女朋友嘅本分。咁但係去到一個婚姻，真係對口對面㗎嘛，你冇可能叫佢為你自己隔離啊咁樣樣，係咪？咁你都要即係都要照顧下嘅咁樣樣。即係始終相處之道咧，都係每一段關係都唔同嘅。冇錯，可以趁呢一個年尾，通常都係啲大反思嘅時候，因為嚟緊新年年頭又會有啲所謂嘅新年願望啊、新年目標啊咁樣樣，會唔會喺關係上都可以一齊傾啲新嘅目標出嚟咧？咁就留俾你啦。有啲咩問題或者係意見啊，想俾我哋嘅話咧，歡迎你 WhatsApp 俾我哋或者 email 俾我哋嘅。咁我哋出年見咯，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